唔少人都會大呻，因為忙於工作，搞到冇時間拍拖陪佢哋嘅另一半。咁佢哋就可以參考下吳國敬嘅做法啦。佢呢日聯同女朋友2Ling一齊出席婚紗活動，仲一齊行 catwalk 同擺 pose 俾記者影相，幾 sweet 啊！咁唔知道佢哋幾時會結婚，攜手邁向人生嘅下一個里程碑呢？求咗好多次都未肯應承我啊！所以睇下點啦。點解啊？點解唔應承啊？而家即場求婚咯，即刻就應承啦，可能。遲一步啦，等我哋做晒我哋呢排忙嘅嘢先啦，因為佢自己又忙緊佢嘅織甲生意，我又忙緊我自己呢排嘅發燒碟，所以呢排都係我忙緊創作同埋交咗好多歌俾啲歌手，我要喺錄音室做好多嘢咯，而家呢排佢哋當然係忙啦。早前2Ling經營嗰間美甲店，老闆娘獲邀請去北京出席展銷活動，點知展銷貨品滯留咗喺東莞，要吳國敬出手相助啊！好複雜，因為搞到要我去親自去東莞，人肉速遞咁樣將啲貨運到北京，咁但係卒之都順利過到關，咁佢喺北京同埋天津嗰個展銷會都非常之順利，就即係多謝個天啊！過到啲關咯，咁希望以後順利啲啦。能夠同女朋友共同面對喺工作上面遇到嘅困難，真係幸福啦！吳國敬呢日仲大爆幸福嘅唔止係佢哋，連蘇永康都會喺今年同拍拖8年嘅女朋友結婚啊！其實我都係睇雜誌嘅咋，係啊，但係都係一講笑嘅啫。阿公講笑嘅咋，我唔知㗎，我都係睇雜誌嘅咋。係咪會透露少少啦？係咪今年內啊？佢哋都睇嗰啲雜誌好似話唔係，又話係，我唔知啊。係啦，唔係咪唔係咯，係嘛？阿公嗬，唔好意思，阿公 ，sorry 啊。咁除咗阿公咧，仲有安仔咧，即係可能話可以3 pair 一齊搞喎。安仔啦，你啦，阿公3 pair 一齊。係嘛？邊本雜誌講啊？我提議啊。你提議嘅，你提議嘅，唔關我事啊。OK。吳國敬話：今次唔小心講錯嘢，預咗遲啲實會俾阿公鬧佢噶啦。